好啦，咁呢條咧你見到佢係負二啦，咁所以我哋就畫條 y 等於負二嘅橫線啦。啊，咁而家咧你要係大過等於負二啦，咁所以應該係呢一 part 嘅。啊，你見到呢個顏色我係呢一 part 啦。OK，呢一 part 咧其實就會係0.4嘅右邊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寫咧 x 大過或者等於0.4，x 大過或者等於0.4。咁呢個嘢其實都係唔使寫嘅，你直接寫 x 大過或者等於0.4咧就得㗎啦。啊，大過或等於0.4，啊，記住有等號啦。跟住 part boy 咧，咁你要小心咧，要將呢一嚿嘢咧左邊咧變翻做佢嗰個 log base 1.6x。咁所以個做法咧就係將個二除過去啦，咁就會變咗負二啦。負二除五就係負0.4啦。咁變咗我哋畫線咧就係畫條 y 等於負0.4嘅，你見到我畫咗噶啦。咁記住 label 翻條線啦，y 等於負0.4。咁而家因為要 less than 啦，less than 咁所以要係低過去啦，低過去呢 part 啦，綠色呢 part 啦。咁綠色呢 part 咧，其實就會係俾呢兩個數夾住咗嘅。咁呢個位咧就係0.8啦，呢個位0.8嚟嘅。咁呢個位就係零嚟嘅，因為我哋其實本身個 concept 都知道咧，log 嘅話咧個 x 係唔可以負數嘅。你唔信試下撳計數機咧，例如 log 負3係 math error 嘅，log 係唔俾擺負數。咁變咗咧，你就唔好就咁寫 x less than 0.8。但係好多同學咧，佢就咁見到啊0.8嘅左邊，但係其實咧，我哋要寫埋咧 x 大過零呢一 part 嘅，咁所以個 x 咧係俾兩個數夾住咗，就係0同埋0.8。